我係 Irene，我係一個精神病患者嚟嘅。咁我咧係喺30年前咧已經證實咗有呢個抑鬱狂躁症，我就長期要打針同埋要食藥嘅，就食7、8種藥。咁樣咧，醫生就食食下咧，原本我係好好嘅，朝頭早咧食完咧就食一種叫解藥咧，嗰種解藥咧係令到我好精神、好開心嘅。但係後尾咧，我即係到而家最近，我而家64歲啊嘛，到30年後咧，因為我食咗成30年藥，咁我咧就食到腳都跛，食嗰啲西藥食到我咧隻腳跛咗。就直成個仆喺度，要人哋扶持起身嘅。我見咁唔掂啦，咁咧我又啱啱識咗阿 Helen So，Helen So 就介紹我食嗰隻樂麗果汁，對精神係好好嘅。咁我食咗之後咧，又食維他命 B 啦，係穩定個情緒嘅，又食埋嗰個牛奶睡眠肽咧，就可以瞓到覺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一路咁食咧，我而家咧食都幾個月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淨係打支針嘅啫，精神科針，我唔打咧係唔得嘅，因為咧我個腦咧會標啲説話啊、圖片啊咁出嚟啊，個腦會咁樣標啲嘢出嚟嘅，會胡思亂想嘅，唔食。所以我而家咧就食每日食2杯樂麗果汁就好咗好多啦。我覺得連我阿媽都話初時唔信任我食健康產品嘅，咁我阿媽話：哎呀，你好咗好多啊，我都要食啦。我阿媽唔係精神病，我阿媽其他病，佢話我都中意食健康產品啊，女咁。好多謝你哋大家嘅，我分享俾你大家。咁你阿媽幾多歲啊？我阿媽95歲㗎啦。哇，恭喜晒！我阿媽而家都好精神。